我最好記得啦，我點解會睇即係睇鹹漫？我第一本鹹漫喺邊度睇咧？就係、試完咧，我嗰日咧應該係放咗學，我去圖書館嗰度，咁啊我攞本蔡志忠嚟睇啦，睇睇下咧，跟住又見到我有個好肥嘅同學，即係肥仔嚟嘅，咁啊行過嚟，咁佢手上面有個膠袋嘅，咁我當時冇懷疑啦，佢就同我講：喂，威少，咁你喺度睇埋啲咩書啊？喂，咁無聊嘅，喂，俾啲正嘢睇下啦咁樣。於是咧，佢就喺圖書館嗰度咧，就攞一本鹹書出嚟。係我仲記得嗰本書嘅咩名，係叫做《性之體驗》。咁於是咧，我就問佢：喂喂，正係你喺邊度揾翻嚟嗰啲咁嘅正書咁樣？佢話：唉，想知啊嘛，跟我嚟啦咁樣。咁以前咧嗰啲鋪，即係你都知啦，啲細商場咧有好多嗰啲租漫畫嘅鋪頭啊嘛。係啊係啊，係啦係啦，咁佢就帶咗我去一間租漫畫嘅鋪頭嗰度。咁嗰間漫畫鋪好細嘅，我印象中應該百零尺啦，放咗我諗4到5個書架咋。跟住然之後咧，佢最當眼嗰啲咧，一定就係嗰啲叮當啊、龍珠啊，以前咩龍狼傳啊嗰啲嚟嘅。咁但係轉個位入到去咧，喺個收銀台後面咧，咁啱個收銀台啲人睇唔到嘅，係啦，喺個收銀台後面咧有2個書架，咁嗰2個書架咧就係擺咗啲鹹書喺度啦。係係啊，咁嗰陣時佢就帶咗我去睇啦。咁而佢借俾我嘅第一本鹹書咧，我唔知有冇睇過啊，就叫做《黃龍之耳》。好，今晚傾下限制級啊，最新一集咁又係我 Anthony 同埋威少啦。Hello，大家好，我係係啊威少啊。係啊，咁啊，今集咧就會講下啲唔係勁鹹濕嘅，即係唔係完全 H 嘅，係嘛？係咪唔係極全部 H 啊？定係一半一半啦？即係咯。我諗一半一半啦，因為一開頭我都其實都幾 H 喎。咁同埋我哋嘅節目就係限制級啊嘛，咁 H 都其中一個賣點嚟嘅，都係我哋想講嘅嘢嚟嘅。平時喺學校、喺公司啊、屋企啊，未必講到，喺網上面就可以盡情講啦。細個或者就算而家都可能得閒都睇下嘅 H 漫啦，咁樣好啊好啊好啊係啦。同埋以後都會有一個 session 係，因為我係想講下真係日本嘅AV 嘅，係啊，好似之前幾集你講即係台灣譬如中指通咁樣，都有呢啲咁樣。咁其實點解有呢個節目？我其實都好大原因係想講下呢啲關於日本個成人產業嗰啲故事啊，或者新聞啊，或者我推介睇啲咩啊咁樣嘅，係啦。喂，呢啲都正啊，大把故事可以講啊，要講嘅。係啦，咁啊，即係開心嘅又有，唔開心嘅又有，幾黑暗嘅都有呢啲真係。又係喎，即係以前好多嗰啲啦，逼良為娼啊，真係喎，即係係啊，欺騙佢做 model，跟住真係去拍 AV 啊，咁有呢啲咁嘅故事啊嘛，日本以前有啦，跟住喺即係喺片場裏面灌醉佢哋，跟住又或者係逼佢哋去拍一啲好誇張嘅動作啊嗰啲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古仔嘅。咁我覺得係呢個 session 係正嘅。係啦，即係咯，我哋會定每集都有一個咁嘅 session 啦。喂，好啊好啊，冇問題啊。跟住同埋又係啦，咩都講下，就講埋下 AKB48嘅少少故事。但係近排有啲 YouTube 咧嗰啲咧，好似聽故事咁樣聽咧，原來都好特別嘅喎，即係競爭好激烈嘅喎。你有冇了解追㗎？應該冇啦。我自己又真係少喎，因為其實我自己對於女團嗰啲咧就唔係特別迷嘅。係啊，反而咧，可能你同我講咧，惠比壽麝香葡萄呢啲咧，可能仲熟過 AKB48。係啊，我都唔熟嘅，其實即係名係聽過啦，少少啦，嗰啲咩大島啊，乜嘢嗰啲紫園啊嗰啲都聽過下啦，咁樣咯。喂，但係點解會突然間想講咧？唔係因為佢哋啲故事其實好有趣，我哋一陣傾下。係啊。喂，好啊，冇問題。咁我哋講下漫畫先啦。係啦，事緣咧就係我喺連登咧就睇到一個 post 咁啊，即係 share 嗰啲佢哋年少嘅中意睇嘅 H 漫啦。咁啊係啦，咁啊
好多嗰啲好出名嘅都有講啦，譬如桂正和啦，跟住又有北條司啦，咁兩個都係成日講出嚟啦。喂，但係我咧，即係其實你都 share 咗俾我睇啊嘛。係咁其實呢個 topic 係起得好嘅，我覺得係即係一睇呢個 topic 咧，啲回憶係翻晒嚟嘅。即係其實老實講一句，有邊個細個，即係邊個香港男仔啊，細個冇睇過鹹漫，冇玩過 H game 啊，係咪先？咁你一講鹹漫嘅話，其實我哋就一定係好多回憶㗎啦。咁你俾呢個 topic 我睇嘅時候咧，咁我心裏面預期咧，其實大家會講嗰啲漫畫咧係冇出現過嘅喎。咁反而咧係講咗一啲咧係我心裏面完全冇諗過佢係 H 漫嘅漫畫咯。即係正如你頭先所講，喂，佢 H 漫喎，即係裡面即係有搞嘢啦、鹹漫啦嚇，簡單嚟講就係、是。咁但係佢裏面講啲咩啊？即係佢裏面啲人講嘅係即係桂正和 DNA 啊、IS 啊，跟住係草莓100% 啊，甚至係亂馬都算喎。呢個係我覺得哇！係咩？唔係，即係我從來唔知道佢個 topic 呢啲算係鹹漫喎，真係有少少鹹，有少少好笑嗰啲嘅。咁佢又冇，我唔知啦。佢又冇講得咁清楚啦。我就睇佢個標題啦。佢個標題就係話咩啊嘛？細個睇過邊套 H 漫嘅鹹濕漫畫，好正啊嘛。係。咁佢呢啲喺我心目中，喂，完全唔係鹹濕漫畫嚟嘅喎，大佬。因為佢裡面，譬如你純情房東俏房客咁樣，喂，咁係佢裏面有好多女，咁有陣時都會有啲露點嘅鏡頭嘅，但係佢裏面完全冇嗰啲即係埋牙嘅畫面嘅喎，佢純粹真係一個，我覺得係後宮戀愛番嘅始祖咯。係啊，係講個類似考大學失敗嘅一個重考生入咗去一個民宿裏面，跟住個民宿裏面咧咁啱你有好多個唔同嘅好青春好靚嘅女仔住埋一齊。係啊，跟住就同佢發生各種各樣嘅趣事。喂，記住我係趣事啫喎，即係可能唔小心夾到條底褲啊，跟住又唔小心撞到佢個胸啊，跟住又同其中有啲人咧有啲曖昧啊，咁同其中一個咁個主角嗰個女主角個名我唔記得咗啦，即係慢慢發展成情人嘅關係啊。喂，係呢啲啫喎，即係戀愛日常番嘅嘢嚟嘅喎，完全冇 H 嘅成分喎。在我嘅角度嚟睇嘅話，係嘅。如果我一陣講嗰啲都冇噶啦，但係如果真係最鹹嘅，我自己覺得係港漫嗰啲咩金瓶梅咯。我細個有印象，你有冇印象？嚇！喂，咁反而我有印象，我有睇嘅。不過我自己勁鹹喎，一開始勁鹹喎。係啊，我自己好坦白咁講啊，我自己一開始接觸嗰一啲咧，真係鹹過金瓶梅好多喎。你真係好重口味啊！入流喎。咁我哋咩都講下啦，即係輕口味又講下，係啊。咁你想點開始先啦？你想講咩又點先咧？冇啊！我就係想講下，喂，究竟係咪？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即係睇呢個網，即係睇呢個post 啊，即係啦，呢個 post 衝擊最大嘅就係究竟係咪我哋嘅鹹漫嘅標準同而家新一代嘅後生仔嘅鹹漫嘅標準係咪唔同咧？喺佢哋嘅角度嚟睇，戀愛番就係已經係鹹漫咧，真係。咁你初中或者其實 OK 嘅，即係反而我而家大個咗，我中意睇啲少少鹹多多趣都開心嘅，係啊。反而我自己大個之後就冇乜點睇鹹漫，即係我睇鹹漫最多應該係中學時期咯。咁而中學時期係你最血氣方剛嘅時候嚟啊嘛，即係你係不斷咁樣揾嚟睇啊嘛。即係有個需求喺度。係啦，我而家睇係輕鬆咯，輕鬆咯，即係輕鬆又有得笑咁樣咯。係啦，你講得啱啊！反而我而家睇咧，真係可能會揾翻，即係會重睇翻純情房東俏房客啊。真係會重睇翻 IS 嗰啲咯，係啊！但係你話鹹漫，因為其實我坦白咁講，我自己細個睇鹹漫咧，都要追求一個實用性嘅，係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即係觀眾唔知嘅話，因為阿威少細個可能冇電腦啊嘛，未係咪應該關事啦，都有少少。係啊，我係到中三先有電腦。係啊，咁啊。都係嘅，都係咁講嘅。我諗下先。如果你話需求啊，咁我諗其實我一開始睇鹹漫咧，我諗都係嘅啦。其實就唔會話自己主動去睇嘅，因為真係好細個嗰陣時。你第一次睇鹹漫幾時啊？你
小學會咁細個？小學幾年班啊？喂，都係嗰啲五六年班咁樣。喂，點樣接觸到嘅咧？應該都因為都係啦，電腦係邪惡嘅咯。佢即係 OK 都係已經係睇下咩金瓶梅嗰啲嘅啦。哦，即係你喺電腦上面睇嘅，你係啊係。哦，嗱，我之後就係應該漫畫店店啦。咁你應該係好早有電腦嗰啲人嚟㗎。係啊，之前已經講過啦。哦，係啊，咁我又唔同你啦，我自己就好似即係中三先有電腦啦。咁我自己第一次睇鹹漫就係俾人帶壞嘅。咁事緣咧係嗱，我首先要講翻我自己嘅背景先。我自己咧讀嗰間小學咧就好特別嘅。咁我讀嗰間小學咧係即係油尖旺區啦，某一間官立小學嚟嘅，就唔好開名啦。咁嗰間官立小學咧，專門係收一啲新移民嘅學生嘅。咁我自己咧都係一個新移民啦嗰陣時，但係我就比較正常啲入學嘅。所謂正常嘅咧，就係話正常嘅年紀入學，即係譬如我而家6歲嘅，我就讀1年班；7歲嘅讀2年班，咁樣先算啦咁樣。咁我係正常嘅。咁但係我身邊嗰啲同學咧就大個啲，係好唔止啲係好多。係總之咧，我可以講一個例子，就係到我小學6年班畢業嘅時候咧，有一個同學佢已經係18歲，接近19歲㗎啦。6年班應該就係11、12歲到啦。2歲咯，係啊，最多12歲咯。係啊，但係佢已經18歲，接近19歲啦，即係佢已經攞咗成人身份證咯。哇，好誇張！係啊，係好誇張㗎。咁所以其實我身邊嗰啲同學咧，全部佢哋咧都係已經步入咗青春期，仲要係好旺盛、精力好旺盛嗰啲。咁已經去周圍咧去揾啲真係鹹書啊嗰啲嚟睇㗎啦，已經係。咁所以咧，我細個咧睇鹹書咧就係俾佢哋帶去睇嘅，又唔可以講帶壞嘅，帶我去開下眼界咁樣啦。咁啊，我最好記得啦，我點解會睇即係睇鹹漫？我第一本鹹漫喺邊度睇咧？就係試完咧，我嗰日咧應該係放咗學，我去圖書館嗰度。係。咁喺圖書館嗰度坐下咧。我睇好正經喎，攞咗本歷史書嚟睇喎，因為我好中意歷史啊嘛。咁我攞本中史書嚟睇咯。咁我以前嗰啲咩蔡志忠漫畫嗰啲畫嗰歷史漫畫嗰啲啊咁樣，你有冇印象啊？有。蔡志忠有。係啦。咁啊，我攞本蔡志忠嚟睇啦，睇下咧，跟住又見到我有個好肥嘅同學，即係肥仔嚟嘅。咁啊行過嚟，咁佢手上面有個膠袋嘅。咁我當時冇懷疑啦，佢就同我講：喂，威少。咁你喺度睇埋啲咩書啊？喂，咁無聊嘅，喂，俾啲正嘢睇下啦咁樣。於是咧，佢就喺圖書館嗰度咧，就攞一本鹹書出嚟。係。我仲記得嗰本書嘅咩名？係。叫做《性之體驗》。係。日本嘅都係，都係日本嘅。係日本嘅，係啦。咁但係唔知邊個畫嘅，即係我唔會留意作者啦。以前就係咪先？咁啊，淨係留意嗰啲即係內容啦。咁一打開一睇就覺得哇！大開眼界嘅就係覺得好正，係啦。係。咁於是咧，我就問佢：喂，你喺邊度揾翻嚟嗰啲咁嘅正書咁樣？佢話：想知啊嘛，跟我嚟啦咁樣。咁以前咧嗰啲鋪，即係你都知啦，啲細商場咧有好多嗰啲租漫畫嘅鋪頭啊嘛。係啦。咁佢就帶咗我去一間租漫畫嘅鋪頭嗰度。咁嗰間漫畫鋪好細嘅，我印象中應該100零尺啦，放咗我諗4到5個書架咋。跟住然之後咧，佢最當眼嗰啲咧，一定就係嗰啲叮當啊、龍珠啊，以前咩龍狼傳啊嗰啲嚟嘅。咁但係轉個位入到去咧，喺個收銀台後面咧，咁啱個收銀台啲人睇唔到嘅，係啦。喺個收銀台後面咧有2個書架，咁嗰2個書架咧就係擺咗啲鹹書喺度啦。係啊，咁嗰陣時佢就帶咗我去睇啦。咁而佢借俾我嘅第一本鹹書咧，我唔知有冇睇過啊。就叫做《黃龍之耳》。冇啊。係啦，呢啲真係好舊派嘅鹹書嚟嘅。係。真係，但係冇完全冇打格嗰啲嚟㗎，即係好似直情金瓶梅咁樣啦，應該係。係啊，即係佢唔會打格咯。唔係點樣講咧？其實日本嘅漫畫咧有個特別嘅地方嘅，即係嗱你知佢啦，佢係即係可以畫一啲好裸露嘅鏡頭啊，或者係同埋一啲性愛鏡頭啊嘛。咁但係性愛畫面嘅嘛，咁但係咧佢就好特別嘅喎，佢唔俾你暴露性器嘅喎。係啊，即係如果係正經嗰啲咯，即係唔係咯，即係你係一個正途啊，唔係話正經啊，正途出售嗰啲就唔可以咯。
係咯，係啦。咁所以咧，佢嗰啲咧就冇裸露到性器嘅。咁佢性器咧就全部用晒白畫面嚟表示嘅，哦，即係你睇嗰啲都冇嘅全部係啦，冇嘅冇嘅冇嘅。佢去到你譬如女性嘅生殖器啊、男性嘅生殖器咧，佢有形狀出嚟，佢有個形狀嘅，但係嗰度形狀係白色嘅。OK，係啦，就係咁樣嘅啫。咁所以就嗰陣時候睇呢一本開始咯，咁啊不得了啦，覺得真係好正。於是咧就一發係咯，呢兩本其實點啊？喂，兩本完全都唔同嘅嘢嚟嘅喎，呢個係啊，係咯。夫妻成長日記直情係一本係手冊嚟嘅喎，我覺得真係可以俾啲新婚夫婦用嚟睇嘅喎，真係即係指導手冊嚟嘅喎，教佢點樣相處啊，點樣處理矛盾啊，點樣去發生性關係啊，即係呢啲，即係以前啲人比較保守啲噶嘛，可能以前有我唔知啊，以前可能有啲人因為夫妻成長日記其實都係好耐嘅啦，我記得我係小學生時候接觸呢本書嘅都係。即係可能佢係俾一啲再大，可能70後、60後啊，佢哋啱啱結婚啊，或者係結婚前啊，咁去學習一啲性技巧嘅指導書咯。我覺得呢本係。咁正確嚟講咧，《夫妻成長日記》就係黑亞樹啦呢個作者啦，就97年開始嘅，97年開始連載嘅。咦咁遲咩？係啊，唔係咁耐嘅，係。但係唔通我記錯咗？而家仲可能我記錯咗真係。連載嘅，而家仲連載緊嘅，係啊。咁已經幾十年嘅咯喎！係啊，但係我夫妻成長都好耐下喎。但係我近排睇翻，其實都係可能前面先稍為好睇啲咯，即係去咗後面都唔多嘢講㗎啦。係啊，去到後面已經係佢個妹啊，跟住結婚㗎啦已經。一開頭就係佢家姐。同埋佢老公啦，咁啊啱啱結婚啦，就係講個故事啦，咁樣就雙親結婚嘅咁樣係啦，咁樣就拍拖，跟住就結婚，跟住兩個都係處男處女咁樣，就由咁樣開始啦，咁啊所以就由好初步咁樣開始咧，第一集嗰陣時係啦，咁都真係我近排睇翻啊，就都有好多知識嘅，始終你。男同女咁你男仔都唔識女嗰邊噶嘛，係咯。咁譬如佢有好多唔知係咪真係嘅統計啦。譬如有啲統計，譬如女人對男性生殖器有咩看法啊？咁呢啲你無端端好難問好多女性朋友噶嘛，係咯。咁好搞笑嘅，咁啊。預計之中啦，譬如27%就嘔心啊，24%就樣子怪怪啊，咁有啲咧12%就好大啊，10%就好硬啊，咁呢啲都幾得意嘅。跟住有啲2.2%就係好可愛啊，咁樣呢啲真係啦。跟住仲有譬如佢哋最中意嘅體位啊，最中意啲咩體位啊？睇下先。不過你頭先講呢啲數字咧，咁我插一句先。你講呢啲數字咧，我覺得咧，佢其實都反映到咧，唔單止係女性點樣去睇呢一個男人嘅生殖器啊，直情係反映到女人即係女性同男人喺呢個性愛過程裡面佢嘅感受啊。因為頭先我睇到一樣嘢咧，就係話，喂，有10幾個%係覺得好硬啊嘛。喂，但係諗下喎，得10幾個%係覺得好硬啫喎。即係嗱，你諗下喎，即係佢，因為嗱，我又咁講，點解我會有咁嘅睇法咧？就係因為我真係睇過啲數字咧，同埋我睇過一啲即係睇過一啲可能女性嘅訪問咁樣啦。佢哋真係覺得嗱，佢哋成日問啊嘛，喂，男人究竟係大好定粗好啊嘛？粗啊，大啊，係啦。咁係最緊要硬啊嘛。基本上8成嘅女仔都係話硬最好。係啦，咁即係代表乜嘢咧？其實即係喺佢哋遇到嘅，我諗有相當一部分男仔啦，佢喺勃起嘅時候咧，都其實係唔夠硬嘅。係啊。唔係，但係頭先嗰個統計係對 overall 嘅感覺啫，咁又唔關事。我都明白係對 overall 嘅感覺，不過我又覺得聽落去，得10幾個%覺得好硬，咁我可能就。咦，會唔會係都透露咗少少玄機出嚟咧？因為你要結合翻我睇翻，即係嗰啲咁嘅
訪問啊嗰啲啊嘛。咁即係覺得女仔覺得硬係最重要嘅，就係因為佢哋事實上就遇到其實即係有好多男仔係唔夠硬啊嘛。咁喂，咁嗰個統計得10幾個%係硬嘅，咁即係證明其實可能真係好多女仔喺日常生活裏面遇到嘅男仔，佢都係唔係好夠硬啦，而硬係好罕有嘅一回事咯。所以就好記得咁樣係嘛？係啦，咁啊揾到啦，咁啊咁啊訪問啲人啦，咁啊最中意咧就正常位啦，跟住背後位係第二喎，跟住係啦，騎馬位啦，即係女上就低好多啦，咁啊譬如正常就134人啦，背後就60啦，咁女上就23咁樣，跟住仲有譬如啲擁抱啊咁樣，咁呢啲都係喺本漫畫上面都係有嘅，咁呢啲當係一個統計數字咁樣咯，係啦，都有趣嘅，咁啊都學到啲嘢嘅，學到嘢咯，係啊，學到嘢咯，真係喂，咁啊我真係好坦白咁講啊，咁我自己嘅一啲即係點解？即係啱啱，我哋好簡單咁講啦。第一次同初戀個女友即係發生性行為嘅時候，即係做嘅時候，點解都會識得一啲姿勢或者識得一啲技巧咧？其實好坦白咁講，都係睇漫畫同埋呢個 AV 學翻嚟嘅啫嘛。係啊，一定㗎啦。咁你唔通係啊？因為呢個健康課啊、常識課啊咁冇㗎，咁香港係冇㗎喎，係咯，係啦。喂，但係我唔知喎，但係我你咁樣講嗱，香港固之然係冇啦，香港成日會話俾你知，男人即係佢會講啲好科學嘅嘢，男仔同女仔點樣夾，即係點樣跟入去，點樣射咗精咧就會生 BB 噶啦，即係佢都會講呢啲嘢噶嘛。咁但係鬼佬應該唔會㗎嘛，外國應該唔會話俾你知點樣教埋你體位嗰啲㗎嘛，即係點樣令到對方舒服，應該我覺得未去到咁先進㗎係嘛？我見過啲紀錄片，法國嗰啲係有嘅。係啊，嚇咁癲？唔好話癲唔癲咁樣，係真係咁勁？係啊，即係佢哋細個，即係初中已經係有咯，即係播片啊咁樣噶啦，係啊，會咁咯。哇！直情會講埋邊啲舒服啲，邊啲姿勢好啲咁樣啊！哇！真係估佢唔到啊！即係因為係兩者嘅相愛嘅行為嚟噶嘛，係啦，係啊。咁最緊要都係安全啊嗰啲啦，即係佢哋重要係呢樣嘢咯，係啊。啊，果然係一個將性愛升華成為藝術嘅大國啊嚇！即係比較 casual 啲咯，係啊。咁啊，除此以外，咁啊有好多唔同嘅知識啦，咁啊都係真係幾值得去睇嘅，但係因為我近排就因為其實都係因為連登呢個 post 咁啊，都有啲興趣睇翻，即係都，但係就初頭嗰幾期都開始有少少out 咯，即係因為都係年代嘅問題啦，即係佢哋嘅 setting 有少少 out。就首先係譬如嗰個女角。嗰個老婆就因為結婚就而要辭職啊，就喺屋企咁樣就咁打掃啊咁樣，同亦都另外一樣嘢可能都係仲係有少少大男人主義咁樣啦，即係嗰個年代，即係個作者。哇！佢好傳統啦，佢嗰個其實佢個漫畫好傳統㗎喎，真係非常傳統啦，係啊，咁係啊，係咯，咁。但係都有趣嘅，咁啊有好多毛病啊，或者好多狀態，兩者譬如兩夫妻都要克服咁樣啦。佢好典型嘅狀態啦，譬如個老婆就冇感覺，或者係唔夠濕，跟住個老公有陣時就太快射，有陣時就太遲射。有陣時就撥唔起，咁全部都有嘅，即係好似個案分析咁樣嘅，係啊，咁啊都大家如果觀眾未睇過，咁啊可以睇下頭嗰10幾期咁樣都係好睇嘅，後面就又開始拖㗎啦，好似典型嘅漫畫咁樣，係啊，咁啊開始拖咁樣，咁但係都係學到好多，有啲知識學到嘅咁樣咯。
所以咪話佢係一本即係夫妻生活嘅指導手冊咯。即係我覺得係好有用，即係我覺得係好實用呢本書其實係，即係都幾推薦，即係俾一啲嗱而家就唔知啦，但係可能都有一啲好純情㗎嘛，好純情嘅小朋友，咁佢即係喺結婚前佢都未有過性行為或者未知道點樣發生性行為嘅，咁我覺得呢本書都係一本幾好嘅指導手冊咯，都係一個。甚至 even 你已經發生咗，你已經有婚前性行為啦，咁呢本書都可以話俾你知唔同嘅情況應該點樣做咯，所以我覺得幾有用。同埋可以好似我頭先講啦，了解女性多少少啦。姑勿論佢個統計係真定假啦，你始終創作嘅嘢未必係全部真，係咯，係啦。同埋譬如有啲知識都未必完全知道啦。原來如果女性受到刺激嘅話，咁我哋知道好多人都知道佢個乳頭會勃起啦，但係原來佢哋啲陰毛都會豎立嘅喎。嚇？呢個冇留意過喎，真係。係雖然有陣時都感覺到，但係依個係一個觀察咯。同埋佢係係咯，係啊，咁啊原來會咁樣嘅喎，咁啊都有趣。哦，呢個真係冇乜點留意喎，真係陰毛豎立呢樣嘢，真係。跟住同埋其實入邊都有好多除咗性愛，都有一啲戀愛啊，或者係好似你講嘅夫妻嘅關係啊，都喺入邊講嘅。因為兩者譬如係頭嗰20幾30集都係未想生 BB 住嘅，如果唔係都唔會淨係喺一個性行為或者性愛上面去研究咁樣啦，係咯，咁啊都講點解唔生 BB 啊，跟住亦都有其他個案就係譬如長期咁啊無性夫妻啊，或者佢哋個妹即係個老婆個妹就係一個現代女性啊，就稍為濫交少少啊，咁樣對一個愛情嘅看法啊，咁樣都有呢啲唔同嘅關係嘅詮釋喺入邊咯。咁啊，夫妻成長日記咁都幾有趣。係啊，都係嘅。不過如果俾我咧，我就會稍嫌呢本其實係過分正經嘅。係啊，即係因為我其實我好坦白咁講啊，嗰陣時我一開始睇鹹漫，咁當然係有好多人都推薦，都有人推薦過呢本俾我睇。咁但係其實我攞起出嚟咧睇咗一陣之後咧，我就已經放低咗，已經係，因為我唔知點解佢，因為我覺得佢講得太正經啦，就係，即係佢裡面冇情慾嘅意味啊，少少啦。即係我覺得你睇鹹漫嘅話，唔多啦。我完全感受唔到喎，完全都感受唔到情慾嘅意味喎，真係，即係可能我自己本身係個人係鹹濕啲啦咁樣啦，即係我會中意睇啲比較即係再大膽啲去表現人嘅情慾嗰種狀態嘅漫畫咯，即係尤其是佢啲姿勢啊，一定要啲表情啊，一定要好具有色情同埋挑逗嘅意味咧，咁先至會引起到我嘅興趣咯。所以我自己一開始睇咧，頭先我講嗰個即係黃龍之耳啦。咁黃龍之耳係點解會令到我係覺得印象好深刻咧？係因為其實嗱，你知道80年佢係一套80年代漫畫嚟嘅。咁80年代最興嘅當然係即係龍珠先，即係龍珠啦。但係喺龍珠之前有另外一個都好 hit 嘅漫畫噶嘛，就係叫《北斗之拳》啊嘛。係啦，北斗之拳即係原字符啦，而北斗之拳嘅畫風咧，其實就係類似北條司嗰一種，即係好寫實、好細膩嘅。咁嗰啲其實就叫做，即係嗰種畫風，其實某程度上咧係叫劇畫嘅畫風嚟嘅。咁嗱，即係講多少少知識啦，就係嗱，咁劇畫咧就係有別於一般主流大眾漫畫嘅一種作畫方式。即係第一點就係佢嘅筆法係好寫實。第二點就係佢嗰個故事係比較寫實社會性一啲嘅，咁而後來咧呢啲劇畫咧慢慢咁俾主流打殘嘅時候咧，呢啲劇畫畫家咧就慢慢去畫一啲鹹濕嘅故事啊，即係色情漫畫咧就去畫一啲。咁黃龍之耳咧就係秉持咗呢啲咁嘅劇畫嘅畫風嘅一啲色情漫畫嚟嘅。
咁所以咧佢哋嘅即係畫嗰啲人體啊，嗰啲女性嗰啲即係乳房嗰啲咧，係個線圖係好靚，跟住係好實淨、好寫實嘅。係啊，跟住擺嗰啲 pose 咧係十足十咧。以前咧，如果你睇，譬如你睇浮世繪咁啦，浮世繪佢有啲都擺得好性感啊嘛，即係啲 set 都好 sexy 啊嘛，啲 pose 都係，即係佢擺嗰啲 pose 咧就係咁樣咯，係完全係為咗挑起你嘅性慾畫出嚟啊！係啦，冇錯啦，直情係春畫咯，淨係春畫咯，係啊，即係佢特登就係畫出嚟就係要挑起你性慾。同埋係有啲係，所以佢作為一個結婚嘅賀禮嚟㗎嘛，收埋喺度，跟住俾新郎新娘咁樣喺一個初夜嗰度去睇啊嘛，去一個呢啲都有，西方都係咁樣嘅，西方都係咁樣嘅，呢個都係跟住浮世繪都係咁樣嘅。咁但係呢啲即係我講，如果佢譬如黃龍之耳呢一隻類型嘅咧，佢就真係秉持咗呢個畫風咯，完全就係擺出嚟就係話俾你聽，我擺到明係要挑起你性慾㗎啦，嚟啦！係啊，咁樣咯，係，所以我覺得係呢啲係好正咯。咁除咗呢個黃龍之耳咧，咁另外一本係我覺得係好必須要提及咧，即係我覺得好震撼咧，就係《超神傳說》。你睇嗰啲我都冇睇，係唔係即係因為咁乜嘢咁係咯？要特登揾㗎嘛？呢啲係咯，呢啲。哦，咁啊係，但係我嗰陣時又好彩啦，即係漫畫鋪嗰度咧。咁佢係即係擺晒一辣啊嘛，咁然之後好容易攞嚟睇，即係可以借嘅，但係呢啲都可以借，定係一定要買㗎？喂，可以嘅，我話俾你知啊，嗰陣時我仲係小學，我諗先小學應該6年班啊，6年班，跟住咧我仲係每一次咧，我就係譬如星期6日咁先算啦，咁我就同我阿媽講話去圖書館，咁梗係唔係啦，係咪先？咁我中間兜咗去嗰個商場嗰度，咁嗰間鋪頭咧有幾個，我記得有幾個呢一個店員嘅。第一個咧就男人，一個就係女仔嚟嘅。個女仔幾靚嘅，係啦。咁通常咧我都係等個男仔咧喺度嘅時候咧，我先會攞嗰啲行去嗰個位咧攞嗰啲漫畫嚟睇嘅。如果係嗰個女仔喺度嘅時候咧，我就唔會行去嗰個位嘅，係啦，就扮晒嘢啊，去睇叮當啊，睇龍傳啊咁樣。係啊，喂，咁你都算好尷尬啊嘛。咁我最記得係有一次咧，我有一次唔知點樣，我好似都係嗰個女仔做即係看鋪啦。咁但係我唔知點解發神經啊，我都係行埋嗰個位嗰度，咁攞嚟睇啦咁樣。睇下咧，嗰個女仔咧突然間，咁佢其實好大年，我諗佢都應該成20幾歲嗰陣時都應該係。咁我突然間轉身喎，等同我講話，細佬啊！呢啲書咧其實唔啱你睇啊，咁樣。唔係你都預期到㗎啦，你都預計到啊，所以你先唔喺個女面前睇啊。咁其實我點樣講？我唔知啦，即係可能我潛意識裏面有預計到啦。但係我即係嗰係 odd 咗咯，好尷尬。佢就攞咗我手上本書，我唔記得自己嗰陣時睇緊咩啦。總之佢係攞咗我手上本書擺翻埋去，跟住然之後咧佢就攞咗另一本書俾我睇。咩咧？有一本書叫《光》啊，恐龍仔有冇睇過嗰本啊？叫光啊，就係隻恐龍仔啊，係啲類似比卡超，你當係類似比卡超咁先算啦。anyway 啦，即係得隻比卡超行嚟行去咁樣啦，冇人類嘅，係啦，咁樣咯。佢俾我睇啦，話呢本睇呢本啦，好得意，好好笑㗎咁樣。我話哦好啊，跟住睇呢本咯，哇！跟住佢俾我睇啊嘛，咁我冇理由唔借啦。咁我迫於無奈嗰陣時就記得㗎，每借一本要5蚊雞啊。咁5蚊雞嗰時度好多啊嘛，我諗住用嚟，哇！大佬成個星期儲咗10蚊，用嚟借啦，冇行慢翻屋企慢慢睇啦。點知嗰次就冇得借咯，迫於無奈借一本歌翻屋企睇。都係一個幾有趣嘅回憶啊，係啊，係啊，好鬼搞笑啊！即係講起以前買鹹書啊、租鹹書嗰啲咧，即係又要鹹濕，但係又怕醜，係啦。係啊，咁啊慢偷摸咁樣去攞嚟睇咯。anyway 咁講翻即係超神傳說先啦咁樣。咁超神傳說咧就係嗰個作家叫前田俊夫啦。咁佢勁嘅地方咧就係呢本書係觸手係嘅始祖。咁有冇聽過觸手係先？即係好似八爪魚嗰啲啦。係啦，嗱，係啦，即係即係而家你如果大家有睇過啲叫做浮世繪啦，有個好出名嘅角色不齋啦咁樣。
咁角色不齋有幅畫叫做咩章魚與海女噶嘛，就係話有條女同個章魚喺度做噶嘛，個章魚啲觸手係纏住佢成身咁樣啊嘛。咁觸手係咧就大概就係咁噶啦，就係其實咧主要咧就係話有啲唔係人類嘅生物，咁佢咧又好鬼鹹濕嘅，好中意搞啲人類嘅女仔嘅。咁咧但係咧佢就唔用，佢又唔知點唔用自己碌嘢搞喎。佢咧就身上面有好多好長嘅觸手，咁個觸手咧其實同男性嘅生殖器嘅樣係好似嘅，係啦，就纏住一女啊，搞一女咁樣咯，即係呢個就叫觸手係咯，簡單嚟講就係。咁但係點解會有觸手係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以前頭先同我哋講過，我哋都講過啦，就係以前日本漫畫咧就嚴一啲嘅，咁咧就唔俾暴露呢個，唔俾畫呢個男性嘅生殖器嘅。同埋呢個女性生殖器嘅，而家冇變過，但係冇變過，係啊，而家都冇變過嘅。咁但係喺前田俊夫咧，佢又諗到一招好橋，佢就話：喂，你唔俾我畫生殖器啫，我畫一啲似生殖器嘅嘢掂啦啩咁樣。於是咧就俾佢諗到，咁啊，不如畫觸手啦，咁就係即係觸手又夠長啊嘛。其實復古咁當然啦，我哋睇即係復古啦，好似你講，即係用翻係咯浮世繪，係啊，即係佢醒咯。佢醒咯，呢個係，即係佢識得係，可能係我唔知佢有冇參考，應該實有嘅，應該實有嘅。係啊，咁佢總之就係參考咗以前嗰啲人，即係畫呢啲章魚同女人做愛嗰啲畫面啦，咁樣嗰啲畫啦。跟住，但係佢又加以少少改良嘅，因為你始終章魚你去到章魚嘅觸手去到尾都係尖噶嘛，即係由粗變尖啊嘛。咁但係咧佢畫啲觸手就唔係嘅，就同男性生殖器咧個樣係勁似嘅。同埋個尾末端咧個都係頭啊，個頭都係大嘅，係啦，跟住同我龜頭係一樣樣嘅，仲會啲觸手咧唔知點解咧會噴啲白色液體出嚟嘅，係啦，即係其實某程度嚟講就係陽具咯，就係陽具咯。不過佢又將佢變為係觸手咁解啫，代替。咁佢一畫出嚟咧，係啊，代替品都係一種係。咁你一畫出嚟咧就哇爆啊，即爆咯！啲人話哇好勁喎咁樣，係因為以前冇見過啊嘛。咁你一畫出嚟，咁佢又好寫實喎，因為佢嘅畫風，前田俊夫嗰啲畫風咧，其實都係劇畫畫風，即係等於我頭先講啲咩黃龍之夜、北斗之拳啊啲嗰啲畫風嚟嘅，咁啊好細膩、好寫實嘅都係，咁所以個震撼力就係好強咯，係啊，咁我睇呢本我覺得哇掂啊，超勁咧就係啊，應該係我就應該係睇呢本嘅時候俾嗰個姐姐捉到我真係啊，係咁啊，係咯。咁另外就講埋 I.S 啦，就桂正和啦。咁桂正和就係佢出名就畫女係好靚嘅。咁佢有兩本係好犀利嘅漫畫啦，譬如電影少女啦、I.S 啦，都係稍為出名啦。另外就係DNA 都係出名嘅。DNA 咁但係最出名都係 I.S 同電影少女嘅，係啦。咁啊，係。我覺得 DNA 都出名嘅喎，因為不過 DNA 咧插個嘴先，因為我自己睇一次睇桂正和嘅畫咧，就係喺 XM 上面，以前有本漫畫雜誌嘅 XM 啦，即係 XM 上面睇 DNA 咯。咁係啦，應該係我未接觸韓漫之前，我最記得嘅應該3年級定4年班嘅，係啊，第一次睇到喺漫畫裏面有女仔沖涼。唔係啊，譬如亂馬嗰啲都已經有㗎啦。因為我冇睇啊，我冇睇亂馬，係啊，即係我冇睇亂馬嗰啲漫畫。其實以前嗰80年代係好誇張嘅，譬如《龍珠》佢頭嗰幾期都喺度揸晒波啊，露晒底褲啊咁樣噶嘛，係啊。咩布馬啊嘛，即係俾大佢老婆啊嘛，特登唔着底，即係露自己下體俾阿龜先人睇啊嘛，係咯。係啊。咁係嗰陣時係誇張啲嘅，嗰陣時嗰個叫做尺度係大啲嘅。咁不過後來因為即係睇翻啦，即係啲人咁講啦，佢話係因為發生咗嗰個叫做宮崎勤事件啊嘛，即係話有個有錢嘅男仔，咁佢喺80年代嘅時候咧，就喺日本嗰度咧就捉咗啲細路女翻去屋企嗰度咧，就姦殺咗，甚至肢解埋嘅。係啦，跟住俾人哋捉到佢之後咧，喺佢屋企咧發現咗咧大量嘅即係色情漫畫同埋呢一個鹹帶，而且都係有一啲即係兒童色情嘅成分喺裏面嘅。咁於是從此之後咧，
嗰個尺度就嚴咗好多啦。係啊，所以你見到譬如龍珠啊、亂馬即係喺80年代可以咁放得開嘅時候，去到90年代初期開始咧，就個尺度就收緊晒。你講嗰個就係你俾嘅資料就係係1989年嘅宮崎勤係。係啊，我睇嘅資料就係話1989年嘅宮崎勤事件之後係咁樣。咁啊，我電影少女就改編過香港嘅電影嘅，就朱茵做嘅。佢電影定電視係？係咩？有我真係冇睇過。咪好出名嘅喎呢套。你講係啊係電視劇啊？你講緊係啊，應該係咯，大家都係嗰年代。係啊，林文龍啊嘛，林文龍啊嘛，一定有。有啊。睇下先，係有。都市的童話係啊，1993年。係啊，嗰陣時唔啱啊！你講電影少女嘅電視劇，我就冇印象。但係你講朱茵喺個電視裏面爬出嚟嘅，即係唔係正史啦嚇？喺個電視裏面走出嚟嘅，咁有啊，係啊，林文龍做啊，呢個好舊。其實都真係有電影嘅，《夏日的情人》啊，係啊，高志森啊。我呢個真係冇睇過，但係有李麗珍嘅喎，有葉玉卿，有李麗珍嘅，似乎好鹹。咦？咁正？多 search 下先，我有機會。咁啊，係咯，大家都有印象就係《都市的童話》啦，係啦，係。咁啊，我自己最有印象就係 I.S. 嘅 I.S. 就係但係其實你話詳細嘅佢講乜嘢咧，我都係唔係好記得㗎啦。但係都係好睇咯，我都追晒嚟睇啦。咁總共就有幾多期咧？我揾下先。十零期嘅就好短㗎，唔算好長，最好啦，唔拖。咁啊，143話嘅，咁啊 Wiki 咁樣仲冇講幾多期，睇下先，15期啦，大概15期啦。係，我記得十零期到，我睇晒，我都睇晒啊。咁啊。都係一個高中生啊，醫職啊，跟住就男主角就暗戀佢啦嘅故事啦，跟住慢慢就追佢啦，跟住佢又陷入啲困境嗰度啦。佢係好似做一啲演藝圈咁樣啦，醫職係咯。咁啊，慢慢睇究竟表唔表白啊，咁樣都係拖，但係都有少少拖喎。即係睇嗰陣時覺得。因為佢其實係即係其實兩個都對對方有意思嘅，不過咧就你知啦，中間又要插啲即係可能叫做係誤會啊，跟住有啲類似第三者啊，即係話有個好靚仔男仔走出嚟喎，究竟呢個醫職會唔會移情別戀咧？類似啲咁嘅嘢，即係要拖到大概我諗大概去到第9、第10期度啦。我最記得嘅喺聖誕節表白嗰陣。佢哋話緊聖誕節表白嘅係，我記得嘅呢套，因為我好中意呢套漫畫嘅係，我覺得係好好睇嘅。但係呢套我唔會將佢定義為一個 H 漫，有少少鹹濕咯，純愛翻咯佢一個。哇！真係好少喎，嗰個成分好少喎。喂，佢起碼一定係冇 DNA 咁鹹濕先。我想睇翻 DNA， 其實我未睇晒，未睇過晒啊。我啱啱即係譬如因為做呢個 topic，我睇下呢 DNA 我睇咗，即係始終係個年代問題咧。頭一話即係頭一本我都未睇晒，即係呢啲即係比較難睇落去咯。即係個年代太耐，係。係啊，但係 DNA 係特別嘅。DNA 咧，佢前面咧，我即係類似係戀愛漫畫咁樣先算啦咁樣。但係去到後面咧，格鬥漫畫嚟喎，頂。唔中意嘅，所以唔中意嘅。係啊，去到後面都格鬥漫畫。咁 DNA 佢另外一個睇到新聞就係因為佢又係變成超人啊咁樣啦，就啲人話係抄島三明啦，就啲人驗上得好勁嘅，即係以前。係啊。係啊，即係就殺人啊嘛。係啊，因為佢DNA 咧後面咧個男主角咧，喂 sorry 有劇透少少啦，唔緊要啦，我唔會完係咯，都知啦，本身都知啊。係咯，佢就係話嗰個男主角後來會即係變咗格鬥漫畫咁樣，會同你打交啊嘛。咁同你打交嘅時候咧，佢嘅頭髮咧會突然間爆豎起咗，因為佢本身咧就唔係豎起嘅，掉落嚟中間分界嘅，郭富城頭咁樣嘅好似。咁但係後來佢係一打交嘅時候就即刻豎起手去殺人咁樣嘅，同埋周邊係圍住啲閃電嘅。
主要係殺人嘅超二咯，係啊超二咯，唔係超三咯，超二咯係。咁嚇，所以你話係似都係有啲其實咧，似嘅。即係我睇啲 YouTube 啦，唔知係咪完全真啦。其實兩個桂正和同杜三明咧係好好嘅朋友嚟嘅，直情係問杜三明意見嘅，跟住杜三明咧就有少少扇佢啦，話不如就咁啦，你照做啦，冇人會話嘅。咁結果桂正和咁做咧就俾人嫌上晒啦。其實係好朋友嚟嘅，跟住係啦，跟住。應該我又冇留意過呢一個，唔知佢哋係咪好朋友喎？但係應該嗰個年代咁樣，你大家都係即係畫漫畫咁又咁出名咁樣，咁成為朋友都唔出奇嘅呢個都。係咁啊！另外係啊幾本喺連登講嘅就係譬如《人間兇器》啦，跟住同埋草莓100啦，草莓100%啦。呢啲都係戀愛番嚟喎，大佬，淨係露下底褲嘅啫喎。哦，大概係咁啦，咁啊都人間兇器都似乎係 OK 嘅，都有少少搞笑嘅。咁但係譬如你草莓100%嗰啲就真係又係睇咗幾頁都睇唔落去啊！即係年代問題啊，係啊。咦係咩？反而我呢啲又覺得 OK 喎，即係但係當然啦，你話我諗最大唔係年代問題，我諗係年紀問題咯，可能係。即係可能我哋已經過咗嗰個年紀。同埋有陣時係即係節奏年代嘅意思係即係個節奏啦，我哋習慣即係快啲嘅節奏啦，即係而家呢個年代係啊係。反而我同你相反喎，我真係睇唔係好睇得落而家啲漫畫，好坦白咁講，真係。我中意慢節奏啲喎，我即係譬如新嗰啲好 hit 嗰啲咧，我係夾硬追晒咯。即係譬如你鬼滅嗰啲咧我係夾硬追晒咯。但係追完之後，我覺得即係當然好多 fans 啦，我費事講啦，咁樣係咪先？但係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就會 prefer 睇翻即係舊嗰啲漫畫會多啲咯。一半半啦，一半半啦。咁每個人嘅唔同嘅，咁我嘅口味就即係佢唔啱我口味啫，唔代表佢唔好嘅，只不過代表佢唔啱我口味咁解啫咁樣。咁不過你推薦嗰啲咧，我覺得就太唔係我推薦，係即係大家講嘅，大家討論下嘅係。唔係我真係推薦嘅就即係兩本啦，即係IS 同埋夫妻成長日記咯，係啦，係啦，咁呢兩本真係可以睇。咁我有。咁我就私心推薦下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啲先至係鹹漫嚟嘅，我自己覺得嚇，因為即係明刀明槍就係鹹濕㗎啦咁樣。有一本咧，我覺得係即係好經典嘅，即係叫做Alice， 即係嗱西方有本書大家知道《愛麗絲夢遊仙境》啊嘛，係咪先 ？Alice in Wonderland 啊嘛。咁但係咧有一個日本嘅漫畫家叫十羽織棉花糖，佢就畫咗一本叫《Alice in Sexland》。哇！呢本不得了，好勁，絕對推薦要去睇，即係將嗰個想像力發揮至極致啊！係我覺得係啦。跟住另外咧，如果大家有興趣中意一啲淑女系嘅話咧，有一個日本大文豪個名好似日本大文豪就叫三島由紀夫啦。佢呢個漫畫家咧叫四島由紀夫，係啦，大家都有興趣都可以揾嚟睇下。仲有一個我覺得係哇畫風不得了，畫啲女啲身材畫到超靚，係啦，叫做三文魚帝國係即係呢幾個畫家嘅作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不妨去 search 嚟睇下咯，絕對唔會失望，實用性超高嘅係啦，即係實用性同觀賞性都超高。不過我而家已經冇睇過啦。即係呢啲係我細個嘅時候睇翻嚟仲記得咯，即係為咗做呢個節目，我特登揾翻嚟抄翻佢啲名咯。本來都唔記得咗啦，等抄翻佢啲名嚟睇咯。咁樣就大概都係呢個 topic 都講到呢度啦，即係都幾豐富啊，係啊，係啊。咁我講少少開個 topic，跟住拉去下一段先。關於女優嘅新聞，有個日本 G 級AV 女優咁就想用呢個30萬嘅台幣就去揾一個男朋友啦。
咁啊開六大條件啦，30萬 OK 台幣其實就係係咪30萬咧？之前好似冇講30萬入幣30萬 yen，你啱。yen 啊，係即係一個一個月月定咩先？一個月定一日先？台幣就係6萬蚊咁啊，港幣其實真係12,000-13,000蚊係啦，係啦，係。萬零蚊咯，15,000蚊咯，揾一個男朋友咁樣一個叫做佐野由真啊，咁啊175高嘅女優咁啊，開咗6個條件，係就係首先要一週就約會2到3次啦，咁啊用呢個喺呢個東京為主啦。跟住第二個條件咧，就係要當佢係一個公主啊，崇拜啊。咁第3個條件咧，就唔可以成日咧要話去搞嘢，要配合佢嘅。跟住S 男咧，同埋遲泄咧，即係慢泄嘅，即係慢射嘅男人咧，都唔好揾佢。咁第4咧，就又要有自己嘅工作。咁第5咧，就可以飲酒，同埋識飲酒。咁第6咧，就當然係單身，唔可以有女朋友啦。咁呢6個條件嘅。咁好多人咁都好多人符合啦。咁啊種種啦，咁啊當然係好大原因係我覺得係宣傳啦，係咪先？絕對係宣傳。絕對係啦，堅物嚟啫嘛呢啲。咁係咯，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咧我哋下節再繼續講呢個新聞啦，就係佐野由真同埋佢啲條件啊。好，咁啊今節去到呢度先。OK。好啊，好啊。